朋友大家好，呢一集睇到標題就知道啦，狹路相逢勇者勝，但係咧就唔係講狗啊，就講人啊。其實我哋學功夫咧，練武啊，勇係好重要嘅啊。都講過啦，當我哋學咗好多年功夫，一怕咗對方咧，就幾多功夫都冇晒噶啦。咁所以咧呢條片咧，我就講一膽二力三功夫裏邊嘅膽字啦。喺我親身經歷見到兩班人，大家面對面眼超超，爭啲好似會打交咁啊！突然間有一邊就驚啦，咁啊唔敢打啊！咁呢條片我又講下我親身見到啦，喺一間餐館裏邊，大家都知道一膽二力三功夫嘅，咁所以我做呢條片出嚟咧，就學功夫嘅人就更加有興趣聽啦。一個勇字係佢冇組有關聯。咁咧有一日咧，就上個星期我就去一間餐館度，又係嗰啲喺5、6、7線城市發生嘅。咁有兩台人都係嗰啲小流民啦，我認為係嗰啲即係爛剁剁嗰啲咁啊爛鬼。咁有兩台嘅，哇紋晒身啊，個手臂度紋晒身，另外一台紋晒身，另外一台就着咗長袖衫啦，睇唔到有冇紋身啊，但係都係嗰啲爛剁剁嗰啲咁嘅行路咁樣嗰啲人咧，嗰啲嚟噶嘛，係咪啊？咁指人多啊，口衰衰串下人嗰啲咁嘅小爛仔啊，佢咩背景我又唔知啦，但係一聽一睇就知道係嗰啲咁嘅行路嗰啲咁樣啊，你去人多啲人少就串下你啊，嗰啲咁嘅人啊好多呢度啊，所以我都成日話今時今日2025年仲有咁多呢啲咁嘅，唔知應該講應該係講素質問題定點啦，係咪？呢度出產地嚟噶嘛，冇辦法。OK，咁我又言歸正傳啦，我又講呢兩班人喺度食嘢啦。咁呢度啲人咧有好多咧就好得意嘅，就有時大庭廣眾啊，特別呢間餐館零舍多嗰啲咁嘅人啊，大庭廣眾仲係大大聲聲啊，咁好似即係你好似哇，有時覺得好似係你咁樣，成間餐館你掟落嚟啊咁樣啊，佢係啊，即係好似係去包咗場咁個咁樣，係咁噶，啲人嚟呢度啲人係咁噶，唔知點解咁樣，大大聲聲咁。咁特別，嗰啲餐館老細又可能縱容佢哋啦。但係其實我係唔中意咁樣，我覺得你嘈到人咧，畢竟呢啲咁嘅人都係偏少，可能10個有2、3個，咁其實都幾多噶啦，10個2、3個。但係會嘈到嗰啲唔係唔中意嗰啲人啊嘛，隔離有兩台咧就人啦坐啦，咁眼超超嘅，兩台都係嗰啲咁嘅小爛仔，兩個都係一個係大聲，一台就輕輕冇咁大聲，但係都兩邊眼超超，眼望望嘅，即係佢又嘈，你又嘈，即係淨係成間餐館裏面得兩班人係得佢兩班人把聲嘅，其餘啲都好靜嘅，冇咩正常嘅人嚟嗰啲係咁你就一路都咁佢都冇乜口角打交，不過就眼超超咁啦。我睇打得成老嘢睇嘅，但係唔會啦，佢唔會。咁後嚟另外一班人就唔知去洗手間定乜嘢咧，咁兩個咁撞面啦，哇！真係講到呢個點啦，就狹路相逢勇者勝啦，哇！兩個撞面啱啱啲位窄噶嘛，即係得翻兩個人行，我睇住兩個撞面，另外嗰台咧即係冇紋身嗰台就直情咁樣，直情啤咗3、4秒啊，咁另外嗰個咧就我睇住佢啦，1、2秒啫，就耷低個頭咁啊，出咗走啊！我就話，我即刻就諗，即係狹路相逢勇者勝，兩邊都係嗰啲小流民，但係好似其實兩個男人嘅啫，其實都係兩個，其餘嗰啲好多女仔嚟嘅，咁其實兩個打兩個都係打和啫，唔係兩個嗰邊20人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咧就完冇幾耐咧，咁
大膽啲嗰台啦，即係冇耷低頭嗰個啦。咁啊，時間差唔多，佢係單走咗啦咁樣。咁另外嗰個耷低頭嗰個，即係怕事嗰個啊，哇！人家嗰台走咗，佢就大聲啦，睇住佢嗰啲聲浪，哇！大聲咯，咁啊，頭先你係死狗，而家你啊懶醒啊！呢度啲人就係咁噶啦，好多咁啊，大聲咁行埋嚟咁啊，唔知可能飲大兩杯咁，同佢握手，我唔握乜鬼酒，即係你咁鬼死冇吉事，望下人都驚。不過講小蘭仔咧，如果眼超超咧，就會嘴腳就會喐手打交噶啦，我都見過噶，我都見過去食嘢，見過人隔離台打交啊，素質問題定係呢度出產地專係出咗呢啲人，唔知啊，我就唔知啦，或者係啦嚇。